歡迎大家收睇 MTF Channel。今日咧繼續邀請到大家非常之喜愛嘅 KC。開始之前，大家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嗱，哇！今朝一起身咧，打開個電話咧，個個嗌晒救命啦。咁啊，多得特朗普唔少啊。即係今日咧，即係呢幾日咧，環球股市咧就跳樓機式咁樣跌市啦，一片紅海啦。見到咧，即係日股咧就跌停市啦，話美股咧就係5年以嚟最大嘅單周跌幅啦。而我哋港股呢邊咧都好慘重啊！見到嚟到而家目前為止已經跌到3100幾點，跌破埋20000點大關㗎啦，即係好恐怖啦！咁啊，市況一陣間先即係同 KC 逐個問下你點睇啦。不過先講下咧，即係今次呢一個關稅戰咧，講下即係各國咧點樣應對先啦。因為見到中國咧就第一個出嚟即係全面咁樣反制啦，咁就話咧即係特朗普要加中國34%啦，咁啊中國上個星期五即刻就話要即係宣布話要反制措施啦，就話即都話要加翻佢哋34%，咁啊但係特朗普咧就即刻話啦，即係如果你哋咁樣咧，即係中國咧一定會有更加大嘅打擊㗎咁樣，咁就話即係如果以佢性格咧，應該會再加碼啦，咁但係可能中國咧亦都唔會咁易即係投降㗎嘛，咁如果係咁樣，係咪即係一個死亡螺旋咧？即係問下 KC 你點睇啦？發展落去你估係會點樣咧？我諗某程度上嘅禁運已經發生咗。咁如果輕騎嘅話，可能係比較正式嘅一種宣布禁運有機會出現。如果再嚴重啲嘅話，可能有一啲香港嘅金融機構，甚至成個香港、大陸喺 SWIFT 嗰度會有啲問題。咁所以呢個我諗大家可能有個心理準備，就係如果呢件事發生嘅時候咧，就都會幾麻煩啊！即係有機會大陸係如果發生嘅話咧，大陸可能會引入某程度上嘅資本管制，咁變咗香港嗰個資金進出可能會好快受到考驗。個匯價當然7個8嗰度可能會比較麻煩啦啊！咁呢一連串嘅嘢，你睇下呢幾日嗰個發展點啦。因為呢兩條友硬碰硬，其實就似覺係始終都會去到嗰度噶啦。問題係幾快嘅啫。哇！即係已經要向最壞方面諗噶咯喎，其實可能係。咁但係譬如見到咧，即係都有啲國家就即係都係出嚟話要反制啦。但係見到譬如日本啊、越南呢啲咧，即係尤其是係越南啦，即係就因為越南今次佢都俾人加成40幾%，即係都排第 top 幾噶啦。咁佢就即係出嚟就話願意咧，即係去好快咁樣下跪咁樣。咁咧即係俾人形容佢咧，即係今次呢個好壞嘅榜樣啊！即係佢咁快就企出嚟咁樣下跪。KC 你自己又點樣睇咧？越南一嬲同美國都有啲即係千絲萬縷嘅關係啦。即係唔係唔雖然係共產黨其次咧，但係實際上因為美國同佢嗰個關係都唔係好似美中咁嘅關係咁樣，所以如果攬起上嚟嘅時候，即係越南嘅取態會幾唔同啊，同中國。咁另外就越南嘅經濟叫做近年先啱啱起飛啦，咁佢亦都即係受唔起呢一種打擊嘅，因為佢即係而家可以咁講，佢自己裏邊有咩經濟啫，佢都係靠外邊啫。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正路嘅選擇。咁仲有就係、當即係中美如果打到咁嘅地步嘅時候，越南肯零咗個關稅咧，其實越南好着數嘅。你諗下係咪？即係好多嘢都可以經佢嗰度過，咁分分鐘係即係話謗相爭於人得利嘅。嗯，日本都係啦，即係日本都唔強硬噶嘛。佢話即係會冷靜處理咯，即係話會盡最大努力。咁日本方面又點樣咧？你見到美國大部分嘅盟友其實都係當然越係大嗰啲咧，譬如歐盟咁樣啦，佢都要對內有個説法，有個解釋嘅。你唔可以話美國將埋嚟，咁你就即係舉晒手。但係實際上都係傾向埋位傾嘅。你見到加拿大啦、歐洲啦、日本啦、澳洲啦，冚唪唥都係咁樣。咁即係美國其實今次你睇佢嗰個稅率個排名榜啦，即係其實呢紮國家都
雖然係有份，但係唔係實際上即係美國嘅最主要焦點啦。你見到美國即係最主要封大陸同埋大陸經嗰啲出口國家咁所以即係佢一 show 出嚟嗰個數字嘅高低，其實已經睇到晒佢嘅動機用意所以你見到其他嗰啲國家咁咪大家埋去傾咯。咁你大家肯撳低個關稅嘅時候，即係按美國嘅玩法就係你低我又低啊嘛。咁即係其實大家撳翻去一個低位嘅時候，可能係叫做冇事。即係但係可能就係你覺得係可能得中國係會企到最硬，同佢咁樣硬碰硬咯，係嘛？其實未必完全冇彎轉，因為大陸都俾咗幾日。咁特朗普而家譬如收到個信息話反制啦，對等咁反制，佢冇即刻再提升即係如果以特朗普之前嘅講法，咁大陸整你34，你又應該將佢34乘以變67啦。如是者一路咁乘2乘上去啦，咁好快就即係根本唔使貿易啦。咁但係佢而家暫時都 hold 住冇咁做，咁打下嘴炮話你輸硬嘅咁樣，即係講即係冇嘢做啦。咁其實冇嘢做嘅過程，可能大家都睇緊會唔會就係趁呢幾日去有一啲嘢傾咗出嚟，可能台底上面已經係即係台底下邊係做緊啲嘢都唔定。咁但係因為你之前大家嗰個姿態擺得太過強硬，就特朗普一出嗰個稅率呢權係攞命嘅。咁你大陸嗰個回應亦都係好唔客氣嘅。咁其實你話即係一個唔覺意，大家道氣撳唔住，發展出去另一個比較均衡嘅現象，就大家咪咁問咯。跟住你整我，我整你咯，即係真係可能打埋金融嗰邊都唔出奇。咁呢幾日或者呢幾個星期都幾關鍵，我相信。不過咧，即係有冇可能性唔知啊，因為真係好難講，唔知會行邊邊。但係即係大家兩手準備咯。係啊，不過都真係多得佢唔少噶啦，即係啲股市個個都跌到好誇張啦。咁我見到即係有啲人就話有記者即係問佢啦，就話即係你因為就對多國徵收對等關稅咧，就觸發咗環球股市急挫。咁佢就話咧，即係特朗普自己就話咧，其實佢都唔想見到咁多任何市場下跌嘅，但係咧佢話有時候市場咧都需要去食藥去解決呢個問題。你覺得其實佢嘅意思係點樣咧？佢為自己製造咗咁嘅跌市，即俾自己入係揾個借口開脫啫。咁我又唔認為呢個其實真係即係完全關佢事。講真，就算你冇關稅都好啦，本身嗰個擴張都好幾年股市係有一定嘅泡沫㗎啦，個估值咁高，咁都會借勢有個調整嘅。暫時睇其實都係殺估值居多咯，開始有啲 price 先緊個貿易戰會帶嚟衰退咁但係即係未係好全面反映晒。咁因為究竟佢可以口硬得幾耐，佢咁樣攣去攣幾耐，大家都會有啲懷疑係嘛？因為連財長都話唔撈咯，馬斯克又話唔撈咯，即係一個如果都唔撈嘅時候，咁你即係其實呢單嘢會唔會又好似之前咁有頭一冇尾陣，即係雷聲大，其實實際上雨點少咧咁樣，即係而家市場係都仲有咁嘅諗法，而事實上呢條友亦都的確係嘅，即係好多次俾我哋見到佢做嘢嘅手法就係即係嗱嗰下就好係，但係實際上都冇嘢嘅咁樣咁但係當然，因為而家全球經濟處於一個比較脆弱嘅位啦，啲嘢谷咗幾年，咁其實本身個底亦都唔係幾好咁你再咁樣搞一搞嘅話，就可能變咗加速師咁樣，即係令啲嘢係即係變咗一個催化劑或者係一個最後一條草咁樣變成一個藉口。係，即係點都係加快觸發咗呢件事啦。就算即係 KC 不嬲都話覺得佢都會開始跌嘅。咁但係你覺得而家佢即係佢而家咁樣啦，搞到個市咁冧得咁誇張，你覺得佢之後會唔會可能有啲咩即係轉態啊？佢既然開得即係企圖開脫自己，俾個藉口俾自己咧，咁似個唔係3幾日內會縮咯。咁唔係3幾日內會縮嘅話，就即係好似白宮嗰個發言人話齋，都可能連你幾日至幾個禮拜。
咁我諗真係要製造幾個禮拜嘅一個逼迫，等起碼係有好一部分嘅國家就會跪低。咁但係其實中國呢個唔知貴唔貴喎？即係上一次就跪過啦，咁但係今次似個又唔係好想跪，因為佢咁樣封喉式咁樣去落關稅嘅話，其實跪同唔跪都死㗎啦。咁所以佢橫死掂死，佢而家就逼虎跳牆啦，發爛渣啦好似。咁但係你發爛渣，你真係同佢鬥嘅話，唔夠佢鬥嘅。如果美國真係喐埋金融嗰邊，你好大劑。咁所以而家嗰個結局其實仲有一定嘅變數，即係雖然我話傾向其他國家或者整體嚟講，佢可能都係嚇你幾個禮拜，跟住會冇乜事嘅，慢慢都會。咁但係剩翻呢個中國及其盟友呢一紮就可能論盡啲啦。咁你始終中國都係大噶嘛，你中美如果繼續咁樣攣落去嘅話，其實全球嗰個陰霾都係烏天黑地。哦，咁但係中國你即係曾經跪過，但係即係而家相隔幾年，佢有冇多咗啲王牌喺手，令到佢即係雖然你話未必夠佢鬥啫，但係會唔會？佢冇咩牌嘅，佢冇咩。你而家一味攞埋咁嘅 DeepSeek 啊，一大堆嗰啲跳下跳下機械人冇用嘅呢啲嘢。即係你而家缺嘅係內需，缺嘅係錢啊嘛。你缺嘅係消費能力啊嘛。而家係冇呢樣嘢。咁你嘅美國正正就係即係佢揸住呢樣嘢，佢如果一收翻嘅，佢唔俾嗰個購買力你嘅話，咁你咁多生產出嚟去邊度？你睇下而家啲機械人都賣唔出，冚唪唥懟晒落香港賣，係咪？咁啲無人機係懟晒落嚟夾你搞低咁經濟，你睇到嘅有好多嘢，即係佢一出口嗰度係棘住嘅話，佢好多嘢係焗晒喺東南亞，東南亞邊個有錢同佢買啫？係咪？嗯。我都睇到咧，就話咧，即係話啦，如果個美股今晚咧開盤咧，都好似延續上星期咁嘅跌勢咧，就話可以形容佢咧已經係好似1987年嘅黑色星期一咁樣。咁我想問，當年即係當年係點樣嘅情況？最後係點樣收科㗎？記唔記得？當年咪跌幾日，跟住就見底咯。冇事啦，當年係咁樣樣就冇事啊。啦。但係當年冇衰退啊嘛，當年係個全球個經濟都幾正常噶嘛，即係純粹係即係股票好似啲報價系統嗰啲問題有啲 crash 咁樣去出現呢個情況嘅啫嘛。嗯咁但係今天我唔夠膽講個經濟真係咁靚仔啦。87年之前其實個孳息曲線冇倒掛嘅，但係而嗯，家之前個孳息曲線有倒掛嘅，倒掛咗好耐，即係預係。示緊經濟幾有問題。嗯，係啊，KC 都講咗好耐呢樣嘢。咁點啊？如果學 KC 或者如果可能都仲要搞一段時間，呢排係點啊？係咪走晒啲嘢去最穩陣噶啦？放晒啲嘢去。你走唔切噶啦，佢咁樣下裂口咁殺落去，你而家走嘅話就分分鐘就最低位沽啦。即係通常正路嘅做法就對沖咯，即係你仲睇佢跌嘅話，你就做翻啲即係逆向嘅 put 嘅 short 嘅嘢，去抵消翻你本身持嗰個長倉或者好倉。嗯，啊，咁到彈翻上嚟嗰陣時咧，你然後先褪翻一對沖，然後再減磅，咁呢個就比較正路啲嘅做法咯。咁我係。就我就唔認為咁樣大大棍殺落去會殺好多人。咁但係講真，你如果早咗一日或者遲咗一日，個結果都可能差好遠。咁呢嗯，個你自己執生到時。係啊，見到今日咁慘烈，唔知今晚美股開市又會點啦？唉，大家小心啲啦，同埋睇下特朗普又出嚟講啲乜嘢啦。唉，咁好啦，咁啊，大家有咩問題記得下邊留言俾我哋啦。咁我哋都會同大家緊貼住個市況嘅。咁啊，下次再幫大家問 KC 啦。下次再見啦，拜拜。